今日嚟到有住800幾年歷史嘅北滘林頭古村，帶大家食順德名廚主理嘅農家私房菜，跟落嚟啊！林頭村咧作為一條好有嶺南水鄉特色嘅古村落啊，水望交織，而且有多條嘅麻石古橋，呢邊咧仲有大大小小嘅祠堂啊！古時有出門見水、舉步登舟之稱啊！我哋行前少少就到啦。嗱，到咗啦，又係我經常幫襯嘅河畔花園啊！喺美的地鐵站 B1 出口步行，或者嶺南河園開車過嚟咧，都係8分鐘啫喎。我哋入去會一會老闆娘，睇睇有咩應節新菜先。呢個過嚟啦。哇，今日好忙喎，平姐。係啊，有啲啊。今日8個人有冇幫我留間房啊？有玫瑰房啦。玫瑰房啊？有咩特色菜推薦啊？凍凍地整個大盤魚啦。大盤魚。雞大盤魚幾好食噶。咁啊要帶個竹仔靚雞先喎。冇問題。嗱，我哋啲雞全部養喺魚塘邊㗎。呢啲啊，全部靚㗎文昌雞嚟啊！哇，今次啲雞比上次仲靚喎。係啊，嗱呢批雞仲更加夠扭身啦。不過捉隻靚嘢。好。哇，你又餵㗎喎。係啊，日日要入嚟餵㗎。一手捉住啦，犀利。梗係啦，逢係走地雞隻腳先會起枕嘅。嗱，毛色又咁靚。今日又唔好意思啦。平姐雞又捉咗啦，配邊種魚咧？嗱，呢個水庫大魚。即係有冇吊過水嘅呢啲？100%吊過水嘅，唔會有泥氣味，特別鮮甜嘅，足夠6個人食㗎啦！呢個大盤魚。即係順德嘅做法，好多種配料㗎係嘛？係啊。仲有咩特色菜推薦啊？今日整到個燜牛尾啦，個牛尾嘅咧就配埋黑豆。今日另外嘅必須要食翻個竹腸啦，做咗一場送到過嚟，唔會超過6個鐘。新推出咗個香煎牛肉餅，我哋自己買牛粒返嚟，自己打嘅。加埋馬蹄啊、豆角粒啊、陳皮胡椒粒落去，真正嘅老港味嚟㗎。天氣咁凍，就整翻個燉青腩湯啦，再整多條我哋嘅白鱔啦。哦，呢種白鱔。黃鱔嚟㗎，皇軍鱔嚟㗎，切金鱔片，然後嘅咧就攞嚟煎焗。啊，一個湯夠㗎啦。OK。食過先。好。今日呢餐順德名廚整嘅農莊私房菜咧，真係夠晒有特色啊！有一個龍骨燉青腩湯。草雞大盤魚、煎焗白鱔、招牌嘅紫蘇竹腸、黑豆炆牛尾，仲有一個香煎牛肉餅啊！試呢個大盤魚之前咧，先整啖湯飲下。呢個叫做龍骨燉青腩湯，啊呢個天氣飲就啱晒啦，啱晒一家大細嘅。哇！呢個湯咧鹹中帶甜，係會回甘嘅喎。呢個天氣飲咧特別潤喉醒胃啊！平姐個草雞大盤魚應該點食咧？邊煮邊食嘅，咁樣先突出佢個嫩滑啊嘛。再試下呢個平姐親自夾俾我個水庫大頭魚先，要一邊煮一邊食先夠正咯。哇！呢個大頭魚嘅肉質咧，果然吊過水啊，一啲泥味腥味都冇，好鮮甜。喺順德食大盤魚咧，主打嘅就配料豐富啊！一大盤之外咧，有靚雞啦，有芽菜啦，有蝦啦，有白貝啦，有豆卜啦，哇！真係多數數唔晒。佢哋嘅靚嘅文昌雞咧，係先煎到個金黃色咧，再做大盤魚喎，一定要飲個湯汁再食。一食個肉真係知道走地雞啦，特別 Q 彈爽啊，雞有雞味啊，而且靚雞咧搭配乜嘢都好食㗎喎。呢個明蝦咧就大盤魚嘅絕配啦，佢哋好細心啊，開咗背啊，試試先。哇！吸收咗個魚嘅湯汁咧，咁樣食落去咧真係鮮上加鮮。再試下呢個白貝，又係好大隻、好飽滿㗎。好新鮮，夠晒鮮啊！再試下呢個煎焗白鱔啊，靚白鱔咧係大細適中啊，而且賣相咧好靚喎。嗱，每一嚿咧係會煎到金黃色嘅，啲鱔肉係會凸起，證明夠晒新鮮。食起身焦香得嚟咧，係零舍鮮爽脆喎，好有鱔嗰種香味。呢一道紫蘇蒸竹腸咧，係我每次嚟都必點嘅。喺屠宰場送過嚟咧，6個鐘都唔夠啊，保持咗個鮮度同埋口感啊。嗱，每一條竹腸咧都係好飽滿、好 Q 彈嘅，記得搭配個紫蘇，再飲埋個醬汁再食。呢個味道真係夠晒上頭啊！鮮爽脆香，靚牛尾咧膠原蛋白好豐富啊，夾起身咧特別 Q 彈嘅，試試先。哇！真係好似食緊好香牛肉味嘅果凍咁啊！而且搭配佢秘製嘅醬汁咧，好入味。
呢一道香煎牛肉餅呢，又係一道睇落去簡單又夠晒匠心嘅手工菜啦。每一塊牛肉餅呢，都係手工搭，每日現點現煎現做喎。睇睇味道點樣先。哇！食落嘅口感咧真係外焦內嫩啊，而且有淡淡嘅陳皮香味，入邊加咗馬蹄同埋豆角喎，令到個層次感好豐富。今日呢餐河畔花園順德菜，真係每次嚟都係新驚喜新味道啊！順德有咩好嘢食呢？記得話知啦〜